我而家過到嚟呢間5房嘅 villa 啦。咁頭先10房就喺呢度，10房就有2間啦。5房係有3間嘅，1、2、3間。咁3間嘅間隔都係差唔多噶啦。咁呢3間都係5房6廁嘅 pool villa，全部都會有套廁噶啦。咁佢呢一個屋苑就全部都冇上滑梯嘅。嗱，呢度就有個食煙位啦。咁個泳池都幾大㗎。咁我頭先行咗一個圈㗎啦。咁佢5間房呢，就有2間房喺地下，有3間房喺樓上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下先。好，呢間係5房嘅廚房嚟㗎啦。嗱，佢都係用電爐嘅。杯啊，嗰啲嘢基本上佢都會齊晒喺度。如果唔齊嘅話咧，你都可以揾管家啊咁樣去問佢哋都得嘅。咁呢度咧就有一樣啦，微波爐啦、焗爐啦、雪櫃都有嘅。咁呢個就係飯台，飯台呢度有個電視機啦。好，咁而家就行過嚟呢邊咧，嗰個波台就喺呢度嘅，同埋有張都幾大嘅 sofa。咁同埋呢度地下有個公家嘅廁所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公家嘅廁所啦。閂翻燈先，陣間唔記得閂都幾大件事要行。嗱，你睇下個泳池都好大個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，呢個冇卡拉 OK 嘅，睇下先。呢個可以幫你再問問。正常就應該有卡拉 OK 嘅。喂，呢個我再幫你問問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去樓下嘅第一間房先。樓下嘅第一間房係有1張雙人床嘅，咁咧就有自己嘅套廁。咁我頭先行過㗎啦，呢間屋咧都係得1間房有Jacuzzi嘅啫，就喺樓上。好，跟住我哋而家去樓下嘅第2間房。嗱，你睇下個泳池真係大㗎。好，樓下嘅第2間房係一個好似家庭房咁，因為佢有張上下格床擺喺度嘅，咁同埋1張雙人床啦、衣帽間同自己嘅套廁。我頭先唔記得睇，全部都有風筒㗎啦，應該。好，咁我哋而家上樓上睇埋樓上嘅3間房，有2間房喺地下。咁但係呢間咧就好似冇麻雀台㗎啦。嗱，呢間其實個樓底都係好高㗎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去樓上嘅第1間房先，行過嚟呢邊，我驚我陣又唔記得咗。嗱，樓上嘅第1間房佢都係有個小廳啦，有個電視機啦，同埋1張雙人床嘅。咁佢都有個衣帽間啦，同埋係咪呢個廁所有浴缸咧？係啊，呢個就係呢一間房個廁所有個唔係Jacuzzi嚟嘅喎，係普通嘅浴缸嚟嘅啫。咁同埋有個風筒嘅。好，咁我而家行過去睇埋嗰2間。係咯，再講多次個位置先。呢一間個位置咧，其實都係要用車㗎啦。咁但係佢都唔係話好唔方便嘅，因為佢我諗10分鐘內啦就可以有間小型嘅 Lotus 喺附近嘅，因為呢度都幾近個住宅區。好，跟住呢個係樓上嘅第2間房，係1張雙人床，同埋自己嘅套廁，同埋佢咧個車程係10零分鐘咯，我諗11、2分鐘就可以到Outlet㗎啦，即係夜市嗰個Outlet嗰個夜市嗰度咧。所以其實呢度都個位置都 OK 嘅。好，呢度係樓上嘅 last 1間房。都係有自己嘅套廁啦，同埋1張雙人床，有張梳化仔嘅。咁我見佢個露台有張凳，揭開嚟睇下先。
邊度咧？喂，係啦，咁呢度都有個位可以坐下。好，咁呢間係一間5房6廁嘅 pool villa，但係佢就冇上滑梯。不過佢個泳池係幾大嘅，咁我就落樓下兜多個圈，咁就睇下聽日我哋又去睇下邊間 villa 啦。等我啫。我見佢個呢度裏邊有個煙灰缸，唔通喺個屋裏邊可以食煙嘅？如果你哋有需要嘅話，可以我幫你問問。如果咪冇理由間屋裏邊有個煙灰缸㗎嘛？係，好啦，嗱，睇多個泳池，哎呀，兜多個圈，咁我就搞掂啦今日。嗱，5房6廁，好大個泳池㗎。好啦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